試下又倒出嚟啊！倒出嚟，倒咗少少，掹出嚟啊！掹出嚟咁樣拆啦。點解咁實嘅呢個？開極都開唔到嘅。咁啦。呢隻係咩啊？白色嘅。呢隻嚟嘅，打直嘅原來。咁我唔好拆晒住先，拆咗個盒睇咗張紙先，跟住之後先決定。哇！呢個咁難黐嘅。呢隻係咩？粉紅色嘅。瑜伽墊啊呢個。咁我拆晒先。咁樣開嚟啦。藍色嘅。藍色。睇張紙應該咁樣嘅。跟住再開。應該係咁樣開。以前真係唔識開。跟住呢隻係瑜伽。開啦，嘗試逐隻開。我終於知道點開，我蠢咗，原來我蠢咗，我唔應該咁樣搣開。呢隻而家個盒就靚啲咯，我發覺我原來係唔識開嘅之前，我唔知係要咁樣開嘅。即係要咁樣搣開，要咁樣開咗。又唔得嘅，頭先得㗎。呢度黐住嘅原來，咁樣開先會成塊開到。咦？真係有特別版啊！喂，睇特別版啊！呢隻啊，犀利喎！但個盒爛爛地啊，唔關個盒事㗎嘛。真係有特別版啊！抽到嘅。咁唔使拆啦，講笑啫，拆埋佢啦好嘛？啲特別版擺喺度。我發現原來我係唔識開掣嘅，原來係咁樣開嘅。嗰隻，真係蠢仔啊！呢個係咩嚟㗎？又係墊，又有瑜伽墊。呢隻波波啊！開晒佢先，我終於知你點開啦！唔怪之我成搣爛啦，黐線！我原來唔識開呢啲嘢嘅，原來佢係咁開嘅，真係低能喎自己。OK， 藍色，藍色嘅咩啊？睇唔到添。
藍色嘅跳馬，唔肯支撐呢個，跟住又開。原來咁樣開嘅低能仔嚟嘅真係，唉真係完全原來唔識開盒嘅我。啊紫色啊，我中意啊呢個我好中意㗎呢隻雀仔同紫色啊。唔怪之我開到啲盒爛晒啦，原來我自己係唔識開盒嘅，蠢。好啦，最後一隻啦。原來咁樣開嘅，呢個就直啲啦，開得。哦，粉紅色。咁我冇邊隻咧？我都唔知我自己冇邊隻啦。粉紅色，即係冇邊隻啊？冇踩 roll 嗰隻咯，冇係咪冇淺粉紅啊？呢個深粉紅，冇淺粉紅嗰隻咯。啊！真係俾我抽到張隻特別版啊！唉，正。特別版啊呢隻，個盒就麻麻地㗎啦，俾我搣走。但係真係特別版呢隻，咁難中都俾我中到特別版呢隻係嘛？係，呢隻係特別版。中咗特別版啊！咁我而家做咩咧？我而家係拆袋啊！唉，呢個都買得下錢，不過都係自己拆，因為我好中意。燈好地地啊！特別版係中間嗰隻，似毛毛，幾得意。